大肚 play、自動水口、產乳 play，有冇諗過呢啲標籤可以出現喺 BL 漫畫度呢？Hello，歡迎嚟到2026年度 BL 男人 ABO 韓漫金像獎頒獎典禮。我係今日嘅司儀兼頒獎嘉賓凱莉絲凱麗絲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頒第一個獎啦。咁第一個獎就係最實用括弧心理生括弧嘅韓漫獎。咁佢嘅得獎者就係教授的信息素。咁佢嘅劇情方面同埋畫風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。咁佢主要就係講喺呢個除咗優勝 Alpha 之外，全部人都冇人權嘅世界入邊，身為優勝 Omega 嘅崔恩勝就隱瞞咗自己嘅性別，入去大學嗰度做 professor，喺嗰度就同自己嘅 PhD 學生劣勝 Alpha 嘅智亨互相救贖嘅愛情故事。重點就係佢兩個都係屬於被社會歧視，然之後好努力咁想喺社會立足嘅人。跟住呢兩個人由初時嘅師生關係，去到互相利用，到最後愛上對方，同埋將對方視為自己救贖嘅關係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浪漫。同埋睇完之後，如果你係有一啲相似經歷，或者係你本身嘅人生都係比較唔開心、痛苦嘅人，相信睇完之後你會覺得非常之溫暖嘅。咁仲有配合埋作者呢個咁可愛 cute 嘅畫風，咁係會令到你嘅心靈得到極大嘅滿足。所以最實用括弧心理生括弧獎實至名歸。By the way，我想講呢，教授呢，佢大咗肚之後嗰個楚楚可憐咁嘅樣呢，即係非常之可愛啊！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去瘋狂去睇後期嘅。下一個獎就係最實用括弧心理生括弧韓漫獎。咁呢個獎嘅得獎者就係傲慢的奧托一世。咁佢嘅畫風同埋劇情都係非常之出色嘅。咁尤其是係呢個戰鬥場面方面啦，咁係畫得非常之逼真啦，同埋啲動作亦都係非常之流暢嘅。佢嘅流暢度就同日漫係冇乜分別。相信你睇完之後係會非常之興奮。生理上面啊，咁呢個故事就係講身為呢個教皇嘅奧托，雖然佢個樣好靚，成日俾人誤會係一個非常之濫交嘅人，但係其實佢係一個連女人嘅手指甲都冇摸過嘅青頭仔嚟嘅。跟住佢就喺同皇帝一夜情之後，就發現自己有咗，跟住個皇帝亦都食過翻尋味，就中意咗奧托。跟住就係佢兩個互相暗戀、雙向奔赴之下，一個極度浪漫嘅古代 BL 版嘅羅密歐與朱麗葉嘅故事啊！好啊，咁雖然係講話羅密歐與朱麗葉啊，咁但係其實基本上佢阿哥咧，即係奧托個阿哥咧，都係冇乜點阻止佢同皇帝接觸咯，反而係奧托自己驚咯。咁同埋佢阿哥都係副 CP 嚟噶，所以係多 CP 漫嚟嘅。同埋副 CP 嘅戰鬥場面係一啲都唔會輸俾主 CP 噶，雖然我覺得主 CP 嘅戰鬥場面係激烈刺激好多，咁所以最實用括弧心理生括弧獎就係佢啊，一定冇得彈，一定要去睇，你有需要嘅時候啊。Next，跟住就係最佳 Omega 大獎，佢嘅得獎者就係愛情是幻想裏邊嘅金彗星啦。咁佢係講呢，身為 Alpha 嘅彗星啦，喺遇到真正嘅 Alpha 導真之後呢，先發現其實原來佢係劣質嘅 Omega 嚟嘅。咁跟住佢就好唔制啦，發脾氣啦，跟住之後就被逼同佢同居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因為呢，其實呢篇漫畫呢係一篇古早嘅 ABO 漫畫嚟嘅，所以可能啲畫風同埋劇情呢都會有少少老土啦吓。跟住呢，佢嘅車速係非常之快嘅，基本上第一集發現 Omega，跟住第10集就發情期，跟住第20集就有咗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嗰啲咩結婚啊、育兒啊、晒恩愛啊、派糖啊嘅甜甜蜜蜜嘅劇情啦，同埋呢，佢係多 CP 漫嚟嘅，即係 AO 啦、AB 啦、BO 啦。AA 啦，總之你諗到嘅 CP 配搭呢，佢全部都有嘅。佢係一碟揚州炒飯嚟嘅，我可以話。好啊，翻去彗星度先。
點解我覺得佢係最佳 Omega 呢？就因為佢真係實在太可愛啦！佢同一般傳統 Omega 嘅嗰種文靜啦、靚啦、斯文啦、溫柔啦，係完全唔一樣。佢係好有自己嘅個性嘅。我俾大家睇幾個畫面，又足以 show 到佢係幾有個性噶。睇下，即係佢會發脾氣啦，佢遇到事嘅時候會走啦，但係佢同時都會有心軟啦、善良嘅一面啊，即係佢係一個好 all round 嘅人啦，佢係一個好真實、好點樣講呢？佢係一個唔完美嘅人，但因為佢唔完美，所以佢先至夠真實，佢先至會貼近我哋三次元。因為好多二次元嘅 Omega，佢就係太完美啦，所以就會好似即係我哋隔籬屋嗰啲僆仔咁樣啦。但係瑞星呢，就比較似係我哋啊，甚至係我哋身邊嗰啲 friend 啊、親戚嗰啲啊，所以我見到佢嘅時候呢，我係覺得佢非常之可愛，同埋非常之有共鳴、有親切感嘅。Next，跟住就係最佳 Alpha 獎啦，咁佢嘅得獎者就係虎穴裏邊嘅老虎啊。好啦，咁其實呢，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呢，其實我一啲都唔覺得佢靚仔咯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普通嘅阿叔咯。咁點解我都要頒呢個獎俾佢呢？就係因為雖然韓漫裏邊嘅 Alpha 個個都好似係肌肉大隻型男咁樣啦，咁但係佢哋唔知點解呢，都係有啲好奇怪嘅缺點啊，好似例如會隨便誤會人啦、鬧人啦，甚至係做一啲犯法嘅嘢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老虎係我見過咁多韓漫裏邊呢，三觀最正同埋冇做過任何一件壞事嘅 Alpha 啦。雖然佢講就話自己係黑社會啦，但冇見過佢做任何暴力啊，甚至係犯法嘅嘢啦。相反呢，佢事事都會好為佢嘅 Omega，即係成日佢叫咩名呢？呢就係而家呢一位封面上面嘅呢位仁兄着想啦。係唔記得講故事添。其實嗰個故事就係講呢，就係呢個 Omega 啦，咁佢就為咗錢啊，咁就去幫阿老虎屋企嗰度啊，亦都即係老虎本人啦，就去做呢個代人嘅。咁咧老虎就對佢一見鍾情啦，跟住就開始追佢啦，跟住就錫佢啦，跟住最後就感動咗佢，然之後就喺埋一齊嘅一個好普通平凡嘅故事嚟嘅。咁佢嘅劇情咧係非常之甜啦，係冇中間冇任何第三者出嚟搞事啊。有咯，除咗老虎嗰兩個阿哥喺度搞下事，但係都好快俾老虎收咗皮之外，咁佢係一篇非常之甜嘅故事嚟嘅。如果你係一個極度需要愛情滋潤嘅人咧，咁我係極度建議你去睇嘅。咁同埋老虎亦都會講好多甜言蜜語啊，同埋會做好多去氹佢個 Omega 開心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最佳 Alpha 實至名歸。之後就係最溫暖韓漫獎啦，佢嘅得獎者就係溫柔森林。咁我絕對唔係因為佢個名先頒呢個獎俾佢啊，係因為佢個劇情真係對得住佢呢個名。咁個故事咧就係講身為雙性人嘅穗元啦，就因為身體問題咧，所以就要住喺森林嗰度啦。咁佢老豆因為要去旅行啦，所以就拜託咗佢個死黨個仔啊阿登嚟照顧佢嘅。咁其實阿登咧就係一個基嚟嘅，咁佢本身咧見到穗元張相之後咧就已經對一見鍾情噶啦。咁今次見到真人喎，仲唔識得嗱臨去追。咁但係好可惜啊，穗元佢仲未清楚自己個取向係咩啊，所以佢初時咧係拒絕嘅，甚至話我知你係基，但係我唔係，所以希望你唔好搞我咁樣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係 BL 漫嚟啊嘛，咁最後咁就梗係穗元發現自己其實原來我都中意阿登嘅，咁就最後喺埋一齊啦，跟住順便就生埋個 B 啦，咁嘅故事嚟嘅。咁點解我會覺得佢係最溫暖，同時都係最寫實嘅韓漫呢？就係因為咧，佢穗元唔似得其他韓漫嘅男主角，即係唔會覺得好驚訝自己會中意男人啦。佢反而係會首先，咦，我唔中意男人嘅喎，跟住去到後來，咦，我係咪真係中意男人呢？又好似係喎，即係佢會經歷呢啲咁嘅過程啦。咁就同現實咧係有幾分相似嘅，所以我睇嘅時候咧都係覺得好有親切感啦，同前面嘅穗星就一樣嘅，同埋穗元佢都係一個好可愛嘅角色嚟噶。所以咧，成個故事讀起上嚟都係一個好溫暖嘅劇情啦。尤其是佢嗰啲用色方面啦，因為好多森林嘅場景啦，咁你都知綠色對人嘅眼睛係有好啊嘛。咁所以咧係真係非常之溫暖嘅。咁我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去睇嘅。落嘅時間過得好快，呢個頒獎典禮就已經嚟到尾聲啦。
咁喺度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得開心，同埋揾到屬於自己嘅韓漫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有啲咩滄海遺珠係漏咗嘅話，咁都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嗰度同我一齊開心 share 噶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